我非常認同50歲之後健身係最適合嘅運動呢一個講法。好多人喺50歲開始已經規劃緊佢嘅退休生活。除咗財富嘅編排之外，如果你都能夠兼顧埋你嘅健康嘅話，咁你就真係有一個萬全嘅退休計劃啦。健身唔單止淨係練肌肉，仲有包括咗心肺功能、柔軟度同埋功能性。尤其我哋 Excellent Fitness 係非常之着重平均㗎。咁講一講咩叫功能性呢？當中包括咗平衡力、敏捷度、爆炸力、耐力等等唔同嘅元素所組成。尤其我會比較關注有啲嘅朋友呢，佢由退休甚至乎退休前都係淨係做某一啲嘅單一運動，例如係跑步啦、打羽毛球、打 golf、碌保齡球等等。因為呢一啲嘅運動都比較講求主要部位肌肉參與，例如我真係有好多學生打網球或者係羽毛球係會有網球爪啦，跑步而欠缺伸展或者係強化大腿嘅話，會有膝關節嘅勞損喎。所以你想真正能夠做到退休有一個優質嘅健康生活嘅話呢， Sam Sir 會鼓勵你真係要去做肌力訓練。我整理咗一份針對50歲以上嘅肌力訓練計劃，留言50，我立即 send 俾你。